Hey， 大家好，我係孖女 Joy。上年咧就興 Block Core、Ballet Core， 今年咧又興翻 Y3K 同埋極繁主義。時裝潮流呢家嘢咧，真係有時想跟都跟唔到。有時啲衫咧買完翻嚟咧，着過幾次，個潮流咧已經飛走咗啦。重點係潮流過咗，我啲錢都冇咗。你係咪都同我一樣，唔想買啲淨係興一季嘅單品？係咪想襯出一啲又靚又型又突出到個人美學嘅 outfit 咧？今日獅子女與摩衣櫥要同大家分享5樣時尚單品，365日都可以着。咁我哋就 Let's go！ 小背心好幹練。今日要分享嗰5樣單品咧，其實我喺衣櫃裏邊係囤積咗好多嘅，即係我買可能一係包咗色啦，一係類似嘅款，但係有唔同嘅 pattern， 所以我係極級推介大家入手一波我介紹嘅嗰5樣單品嘅。第一樣嘢我要好好介紹嘅咧，就係 Uniqlo 嘅 Crop T 啦。首先嗱，跳舞又好啱用啦，做運動好啱用啦。你就算出街咧，着啲好浮誇嘅 look 又啱用喎。我諗我應該一個月起碼都要着10次咯。佢嘅料咧係好舒服啦，有彈性啦。咁當然啦，佢版型唔係嗰啲特別修身，但係我覺得喺我身上面咧係着得幾好睇，同埋有機會着得啱 size 嘅話咧係會好瘦。我就試過買 L size 同埋 XL size 嘅 ，XL size 係比較啱我嘅。我着 L size 嘅時候咧，會好似比較顯肥，同埋呢度側邊都會擠肉咯。反而咧，我着 XL 嘅時候咧係舒服啦，跟住唔會擠肉啦。然後佢雖然腰嗰個位置唔會話好貼，但係你着啲寬身啲嘅褲嘅時候咧，佢襯翻落去咧會比較 casual 啦，街頭感重啲啦。我有時咧會着佢嚟跳舞嘅，我都覺得佢吸汗能力 OK 啦。洗完之後唔會有任何汗臭味或者噏臭。咁嚟緊咧，我就會用 Uniqlo 嘅 Crop T 咧襯2套 outfit， 咁啊2個完全唔同嘅感覺或者 style 咧，俾大家睇下咧佢嘅實用性有幾高。如果你係買緊一個 size 嘅話咧，你就可以咧疊穿小背心啦。咁我今日咧就 corset 啦，就比較正經翻工 look 啲，下邊咧就襯咗一條條子嘅牛仔褲，咁就有少少似而家好興嗰啲越南着嘅 style。咁呢個 outfit 就比較 clean 啲啦，冇咁花呢 look 啦，但係佢會俾人一種成熟女人味嘅感覺。第2套咧就係一個比較 casual 同埋一個比較 street 啲嘅襯法啦。咁我就揀咗 XL 啦，即係大一個碼。我好中意而家嗰種 crop T， 然後唔貼身，即係唔係 BT 嘅感覺。我啱啱瞓醒我就係起身就咁求其攞件衫面好撚型咯，即係嗰種感覺咯，即係一種休閒感。所以下面咧我就襯咗條迷彩褲啦，帶翻好簡單嘅飾物咧，其實已經好型。好，下一個 item 咧，我係私心強烈推薦大家 at least 屋企要有10件咁樣嘅嘢 ，OK？ 就係頭巾。知道我係一個頭巾嘅愛好者啦。首先咧就係我係一個極懶嘅人，即係我係頭髮咧。我真係唔願搞，同埋咧，我而家即係呢啲唔鹹唔淡嘅長度咧，其實係好需要頭巾。再加上我而家染金髮咧，隨時咧呢啲，你睇下呢啲咁樣嘅核突布甸頭咧，最緊要就係有頭巾啦。就由呢一個頭巾小博士就同大家分享下啦。其實咧都有唔同質地嘅頭巾嘅。首先就係有呢啲最常見嘅絲質。其實絲質嘅頭巾咧係最易 carry 嘅，因為佢令面啦，佢又有一定嘅厚度啦，唔會令到你嘅頭髮好扁踢踢啦。但係綁嘅時候就會比較麻煩啲。咁第2款咧就係紗質啦。呢個我喺越南嘅時候咧，咁啱揾到2個紗質嘅頭巾，其實佢應該係絲巾嚟嘅，即係做呢啲咁樣咧，呢啲絲巾嚟嘅。咁但係我就唔會咁樣戴咯，我就一定係擺喺個頭上面。咁樣嘅輕飄飄嘅質地咧，係比較文青啲啦，或者你啲衫冇咁重啊，同埋佢呢一個質地有種復古嘅感覺喺度。但係咧，佢個壞處咧就係佢好薄啊，所以咧我個頭好大啦，或者你本身啲頭髮好厚嘅話咧，我就唔係好建議，因為佢會顯到你嘅頭髮好大嚿咯。第3個咧就係我最近喺台灣嘅旅行嘅時候，發掘咗一個新型嘅頭巾嘅方式。咁其實佢就係一個好似手套咁樣嘅一個圈圈，即係一個長筒型嘅嘢啦，已經幫你縫好晒。咁你只要咧咁樣笠咧，
其實已經做到頭巾嘅形狀啦，就可以喺後面摺翻埋佢，跟住呢度咧，你就可以綁住個耳仔啦。哇！我想講啦，我係極級推薦大家去買呢一個款型嘅頭巾，係極方便，拯救咗我嘅人生。同埋咧，呢啲咧係揈極啦，你跳舞啦都係唔會甩啦。下一個 item 就係小背心。我唔知點解我真係好中意襯小背心咯，我諗我幾乎每一日嘅 outfit，當我諗唔到點襯啊，或者佢唔係一件特別嘅 print 嘅時候，我係一定會攞小背心去做疊穿。再加上我一個日系 layering girl 啦，so 小背心係我嘅救星。咁咧，我屋企咧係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小背心嘅，最 basic 嘅棉質背心係而家好興嘅底褲、內衣、睡衣質地嘅棉啦。哇！呢啲我同你講，好襯到我。你求其着一件白色嘅 Uniqlo crop tee， 你上面加翻呢個咧就會有種浪漫感啦，下面咧再襯翻啲裙仔咧，你就已經覺得係可能係玩 ballet core 嘅你哋就會好啱啦。第二款咧都係 BB 棉嚟嘅，咁但係咧前面咧就會做 corset 嘅感覺，即係會做翻有個 bra 喺前面。咁咧呢啲我覺得咧又係幾特別啦，咁佢有埋少少碎花嘅紋啦。要注意嘅位咧就係你個胸型啦，就係你個波波係咪會好奇怪咧？着得會唔會晾唔起佢咧？跟住如果你係同我一樣係走啲好花嘅路線嘅話咧，咁大家就可以考慮下呢啲咁鮮色、咁得意嘅棉質，有少少似 Y2K vintage 背心。第四樣單品就係小裙仔。啲家人們咧就話呢啲係小屁簾啦，咁我係超級贊同嘅。點解我咁講呢？就因為我特定想今日同大家推介嘅單品咧係一定要呢個長度，一定係淨係遮住 pat pat 嘅呢一個短度咧，先係適合同埋最實用嘅。咁因為咧佢呢一個長度先可以襯到唔同嘅褲，例如褲又做到啦，長褲、短褲、shorts 都一定用到佢。咁你都會見到啦，其實呢啲咁樣嘅屁簾仔咧都會有唔同嘅材質啦、唔同嘅顏色啦，同埋唔同嘅版型嘅。咁今日咧就分享咗3個我自己屋企擁有嘅 item 啦，可以同大家逐一介紹下。咁咧紗同埋 lace 咧就梗係要襯翻 lace 啦。咁咧我覺得呢啲紗其實可以玩好多嘢嘅，咁但係今次咧我就揀咗一個都係 lace 嘅7分貼身褲咧去做一個配搭，真係 full on ballet core， 佢哋通常着 legging 時候上面着 tutu 嘅嗰種感覺，所以呢個係我覺得第一個幾得意嘅襯法。好，第二個襯法咧我就攞咗咧牛仔嗰條裙仔啦，襯咗呢個短嘅迷彩褲褲。呢幾年咧就發現咗咧，其實呢一個襯法都幾得意咯，就係將裙然後襯一個好闊嘅短褲，可能你下面再襯翻尖頭鞋啊，或者係 boot 啊，我都覺得會幾型同埋幾得意，因為佢做到嗰種唔和諧感啊，喺我嘅眼中會好奇怪咯，但係奇怪得嚟我又覺得幾中意咁樣咯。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大家可以考慮嘅公式。好，去到最尾呢一個襯法咧，就係我將我粉紅色嘅呢一個咁硬身嘅質地嘅屁簾咧，就撞咗落去，都係同樣好硬身嘅西褲度啦。咁佢仲係一個闊褲，一個好 balloon pants 嘅 cutting 咧，其實我覺得係好得意嘅。如果大家係中意呢個襯法，就可以不妨參考下咯。嚟到最後一個單品咧，有啲人會覺得，你黐線，你呢啲咁無聊嘅嘢你都攞出嚟講，但係其實對於我嚟講咧，呢件事係好重要啦，同埋係我覺得每個人都一定要入手一件，因為呢個真係實在太好用，就係一件白色嘅 oversize print tee。無論你係走啲乜嘢 style， 或者你唔係好似我咁樣咁中意呢啲咁花呢碌嘅 print 都好，可能只係一件好簡單嘅字都好，你都一定要囤積起碼3件呢啲咁樣嘅 oversize 白色 T-shirt。首先點解係 oversize 咧？就係因為咧你一定會有啲時間係會有身材焦慮啦，會覺得自己唔好睇啦，咁你就會用闊身衫去遮住自己啦。點解係揀白色咧？就係無論
論你下身係有，尤其是我咧應該係會再感受大啲咧，就係我下身實在有太多 colourful 嘅嘢啦。而有時你就係會好想真係個腦放空，孭埋對眼，我勾攞兩件衫上身下身已經覺得靚嘅一個配搭。咁我屋企其實自己都有唔同嘅 print 啦，呢個係 Puja Boy 嘅 print， 跟住呢個係 Westfall 嘅 print， 呢個係 Kitty 嘅 print。大家都可以喺 Her 呢間香港嘅選物店度揾到呢幾個牌子。就完成啦！我覺得對於我嚟講呢一集呢係已經有少少公開咗我衣櫃同埋穿搭嘅秘密啦。但係我覺得呢5樣單品如果你自己入手咗嘅話，係超級容易做 mix and match。我覺得係一個少少嘅 pebble 咯。我覺得可以當佢係一個小公式去做都得，即係例如啱啱分享嘅頭巾加 Uniqlo嘅白色純 T， 出邊加件 pattern 嘅背心啊，原來自己嘅版型唔係好適合着小背心喎，但係我 pat pat 比較大，我想遮翻住佢有小屁連短裙襯，後期加減減咁樣去揾出自己最中意嘅公式咯。每一日你嘅公式都可以唔同，睇下當日嘅身形啦、你嘅心情啦、件衫嘅材質啦，然後去定咯。但係我覺得有咗呢5樣單品咧，係會完全幫助到你每一日襯衫嘅時候減少咗你嘅煩惱。你一喺衣櫃度攞到嗰樣嘢之後，你就已經知道，原來有另一樣嘢單品可以加埋一齊去做個 mix and match，令到你嘅穿搭更加方便同埋更加好玩。希望大家覺得呢一集係有用同埋睇得有趣啦，因為我自己做嘅過程襯咗好多套唔同嘅 outfit， 我都依然覺得好好玩。咁如果大家中意睇更多我嘅片呢，咁就幫我 share 啦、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埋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就下集再見啦，拜拜。跟住呢，我係會中意咧拉到去我最貼嗰條尾嗰度嘅，因為我覺得咁樣嘅比例呢係會比較啱。咁後面呢，你就會慢慢一路 keep 住有拉力啦，然後慢慢收後，咁你就可以開始綁啦，綁2個結就完成啦。